我因為喺香港長大咧，對香港好多嘅生活小節咧係好根深蒂固嘅。譬如食豬腸粉啊咁，一定要有齊豬油、抽油、麻醬、甜醬、辣醬，同埋要揼啲芝麻咧，少咁樣都唔舒服嘅。同埋食粥咧，一定要有古月粉啊、油炸鬼啊先過癮嘅。去到外國就冇呢支歌仔唱㗎咯。我覺得我對香港嘅情懷咧，有時去到有啲變態嘅地步啦。譬如喺美國咁，有時行緊啲超級市場咧，明明係又大又乾淨又整齊嘅，但係總係覺得好掛住香港嘅街市嗰陣魚腥味啊、鹹魚味啊，同埋種種嘅臭味嘅。食得幾餐西餐咧，就要掛住啲魚蛋粉啊、腐乳啊、豆豉啊、鹹蝦嘅味嘅。有時見到啲美國人熱情有禮，明明好舒服㗎，佢又會掛住香港人嗰啲爭先恐後啊、問候人娘親啊咁，好似咁先夠刺激同埋有親切感嘅。就在獅子山下且共濟拋棄，最緊要好玩啊嘛！We like Hong Kong。